呢位係加州中醫梁廣添醫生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佢嘅醫德係乜嘢，因為佢醫好咗我嘅先生，坐響呢一邊嘅。關先生講下，我以前點樣10年前同你10年前咧，我就喺睇《星島報》睇到個梁廣添公司，佢專醫奇難雜症，咁我話即管好奇，咁啊去韓貨去揾咗拜訪啦，咁啊我話咁我試下我啲皮膚啊，咁啊梁醫生話你唔係皮膚問題啦，點解你見到你有血管塞喎？我係啊，我咁真係好嘢喎！我溪水醫你驗到我3條有血管塞，但係咧我冇下文去睇。咁啊，梁醫生話你生咧好快啲去醫啊！咁我就叫梁醫生醫，食啲空波仔，好多唔對空波仔，咁啊食咗10幾劑藥啦，咁就冇晒樹。咁咪叫你係咪西醫當時驗到你心臟有血管塞啊？佢話有血管塞，就冇講心臟。有冇嗌你空波仔啊？冇唔受啊！但係我知好人唔舒服，咁啊到2009年咧，我又發現間有膽石痛，咁啊漏夜去街上預備開刀。醫生驗到話一定要開刀啊，唔係咧就要爆咁。我話開刀我又怕危險咁發生咁啊，不如我太太話不如電話梁醫生肯嚟幫啦。咁啊梁醫生咧漏夜帶埋啲藥嚟我屋企，咁啊我即管啊食咗3日4日咧就啲藥冇完就冇得痛啦。咁啊之後真係快脆，我話多得梁醫生咧特別喺聖安堂咁遠地方嚟我解決呢個問題。如果你有咩邊個朋友有咩人咧，如果有其他雜症咧，揾整梁醫生啊就得解決㗎。多謝。係啊，嗱，本中醫咧喺加州行醫20年，喺廣州市咧行醫有10年，即係加州有20年 ，total 咧就30年啦。咁咧就即係我補上一次咧，簡單扼要咧，10年8年前咧，呢位關先生咧就因為胸胃氣悶同埋有啲血管閉塞，咁佢咧走嚟揾我咧就求診醫病。但係個求診醫病咧話醫個面上嗰啲皮膚病，結果本中醫同佢一打脈咧，一睇我話喂，你個心臟附近嗰度好多啲淤血塞住喎，呢個先係重要問題喎，而且你肝都有血塞有啲淤血塞住咧，個肝裏面有血毒咧，所以造成個面好多脈屎同埋啲皮膚病走出嚟嘅。咁就後來咧呢個關生話係喎，我溪沙醫院咧驗到我有幾條血管塞住咗，都要通波仔嚟通翻佢咯咁結果後來我試下用中藥食咧。結果咧食2個星期到，咁嗰啲血管就通晒啦，心胃氣悶冇咗，而且嚟講就唔使再做嗰個心臟嗰個咁嘅通波仔手術啦。咁另外咧，再喺4、5年前，佢咧就因為經常食嗰啲乜甩絲花生嗰啲咁嘢，咁又冇運動啦，總之就裏邊咧就熱積於肝膽之間，就變咗就膽結石，個膽咧發炎到咧9 cm 咁大，咁就醫生已經將我擺上手術床啦，就要開刀做手術㗎啦。咁當個手術醫生去到嗰個病房嗰度準備同我做手術嘅時候咧，佢驚起上嚟就話：我唔做啦，都係試下中藥先咁。咁結果 call 我本中醫咧就出診去佢嗰邊南三環市咧就為佢診脈，帶埋啲藥去嗰度食。結果佢食咗1、2個星期咧，嗰啲膽石全部排走晒、打走晒。咁個膽咧就由9 cm 縮細翻正常嘅3點幾 cm。結果再去嗰間醫院再檢查，燒就退晒，又冇發燒啦。而且照我個膽裏邊縮翻正常，又個膽冇發炎，啲石仔又冇晒。咁從呢個事例，我哋話梗係要揾好多啲病例咧，佢哋俾我醫好咗啦嚟削科。中醫咧就確實係行之有效嘅一門寶貴醫學嚟嘅。咁如果各位想知道我本中醫喺邊度行醫咧，或者啲中醫情況咧，你哋可以上網站 www.doctorleungtim.com doctorleungtim.com， 咁你就知道晒，更加進一步知道我哋中醫嘅治病資料同埋有關中醫嘅情況啦。OK， 咁下次再做。多謝梁醫生。拜拜。係啦，點解你見到你有血管塞喎？我係啊，咁真係好嘢喎！我溪水醫你驗到我3條有血管塞，但係咧我冇下文去睇。咁梁醫生話你生咧好快啲去醫啊！咁我就叫梁醫生醫。食啲空波仔，好多唔對空波仔，咁食咗10幾劑藥啦，咁就冇晒樹。咁叫你係咪西醫當時驗到你心臟有血管塞啊？佢話有血管塞，就冇講心臟。有冇嗌你空波仔啊？冇唔受啊！但係我知好人唔舒服，咁到2009年咧，我又發現間有膽石痛，咁漏夜去街上預備開刀，醫生驗到話一定要開刀啊，唔係咧就要爆。我話開刀我又怕危
險咁樣發生有乜？不如我太太話，不如打電話梁醫生喺肯揾佢嚟幫啦。咁啊，梁醫生啊漏夜帶埋啲藥嚟我屋企，咁啊我即管啊食咗3日4日咧，就啲藥冇就完全冇就痛啦。咁啊之後真係快脆，我話多得梁醫生咧特別喺聖經堂咁遠地方嚟我解決呢個問題。我如果你有咩邊個朋友有咩人咧，如果有其他雜症咧，揾整梁醫生啊就得解決㗎。多謝。係啊，嗱，本中醫咧喺加州行醫20年，喺廣州市咧行。呢位係加州中醫梁廣添醫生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佢嘅醫德係乜嘢，因為佢醫好咗我嘅先生，坐響呢一邊嘅。關先生講下，我以前點樣10年前同你講10年前咧，我就喺湯星島報睇到個梁廣興公司，佢專醫奇難雜症，咁我話即管好奇，咁啊去韓國去揾咗拜訪啦。咁啊我話咁我試我啲皮膚啦。咁啊梁醫生話你唔係皮膚問題塞住咗都要通波仔嚟通翻佢咯咁。結果後來我試下用中藥食啦。結果咧食2個星期到，咁嗰啲血管就通晒，心肺氣悶冇咗，而且嚟講就唔使再做嗰個心臟嗰個咁嘅通波仔手術啦。咁另外咧，再喺4、5年前，佢咧就因為經常食嗰啲咁嘅得時花生嗰啲咁嘢，咁又冇運動啦，總之就裏邊咧就熱積於肝膽之間，就變咗就膽結石，個膽咧發炎到咧9 cm 咁大，咁就醫生已經將我擺上手術床啦，就要開刀做手術㗎啦。咁當我手術醫生去到嗰個病房嗰度準備同我做手術，已經有10年，即係加州有20年 ，total 咧就30年啦。咁咧就即係我補上一次咧，簡單扼要咧，10年8年前咧，呢位關先生咧就因為胸肺氣悶同埋有啲血管閉塞，咁佢咧走嚟揾我咧就求診醫病。但係佢求診醫病咧話醫咁面上嗰啲皮膚病，結果本中醫同佢一打脈咧一睇，我話喂，你個心臟附近嗰度好多啲淤血塞住喎，呢個先係重要問題喎，而且你肝都有血塞有啲淤血塞住咧，個肝裏面有血毒咧，所以造成個面好多脈屎同埋啲皮膚病走出嚟嘅。咁就後來咧呢個關生話係喎，我開撒醫院都驗到我有幾條血管。呢位係加州中醫梁廣添醫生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佢嘅醫德係乜嘢，因為佢醫好咗我嘅先生，坐響呢一邊嘅。關先生講下，我以前點樣10年前同你講10年前咧，我就喺湯星島報睇到個梁廣興公司，佢專醫奇難雜症，咁我話即管好奇，咁啊去韓國去揾咗拜訪啦。咁啊我話咁我試我啲皮膚啦。咁啊梁醫生話你唔係皮膚問題啦，點解你見到你有血管塞喎？我係啦，我咁真係好嘢喎！我開除醫都驗到我3條有血管塞，但係咧我冇下文去睇。咁梁醫生話你生咧好快啲去醫啊！咁我又叫梁醫生醫，食啲空波仔，好在唔食空波仔，咁食咗10幾劑藥啦，咁就冇晒樹。咁叫你係咪西醫當時見到你心臟有血管塞佢話有血管塞，就冇講心臟。有冇嗌你通波仔冇，但我知個人唔舒服。咁到2009年咧，我又發現有膽石，有啲淤血塞住咧，個肝裏面有血毒咧，所以造成個面好多脈屎同埋啲皮膚病走出嚟嘅。咁就後來咧呢個關生話係喎，我開撒醫院都驗到我有幾條血管塞住咗，都要通波仔嚟通翻佢咯咁。結果後來我試下用中藥食啦，結果咧食2個星期到，咁嗰啲血管就通晒，心肺氣悶冇咗，而且嚟講就唔使再做嗰個心臟嗰個咁嘅通波仔手術啦。咁另外咧，再喺4、5年前，佢咧就因為經常食嗰啲咁嘅得時花生嗰啲咁嘢，又冇運動啦，總之就裏邊咧就熱積於肝膽之間，就變咗就膽結石，個膽咧發炎到咧9 cm 咁大，咁就醫生已經將我擺上手術床啦，就要開刀做手術㗎啦。咁當我手術醫生去到嗰個病房嗰度準備同我做手術嘅時候咧，佢驚起上嚟就話：我唔做啦，都係試下中藥先咁。咁結果 call 我本中醫咧就出診去佢嗰邊南三河市咧，就為佢診脈，帶埋藥去嗰度食。結果佢食咗1、2個星期咧，嗰啲膽石全部排走晒、打走晒。個膽咧就由9 cm 縮細翻正常嘅3點幾 cm， 結果再去嗰間醫院再檢查，燒就退晒，又冇發燒啦，而且照我個膽裏邊發現有膽石痛，
咁啊漏夜去街上預備開刀，啲醫生亦都話一定要開刀啊，唔係一定要爆咁。哇！嗰種我又怕危險咁樣發生咁啊，不如我太太話，不如打電話梁醫生喺肯嚟幫啦。咁啊梁醫生咧漏夜帶埋啲藥嚟我屋企，咁啊我即管啊食咗3日4日咧，就啲藥冇完就冇得痛啦。咁啊之後真係快脆，我話多得梁醫生咧特別喺聖經同咁遠地方嚟我解決呢個問題。我如果你有咩邊個朋友有咩人咧，如果有其他雜症咧，揾整梁醫生啊就得解決㗎。多謝。係啊，嗱，本中醫咧喺加州行醫20年，喺廣州市咧行。呢位係加州中醫梁廣添醫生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佢嘅醫德係乜嘢，因為佢醫好咗我嘅先生坐響呢一邊嘅。關先生講下，我以前點樣10年前同你講10年前咧，我就喺湯星島報睇到個梁廣添公司空，咁啊漏夜去街上預備開刀，啲醫生亦都話一定要開刀啊，唔係一定要爆咁。哇！嗰種我又怕危險咁樣發生咁啊，不如我太太話，不如打電話梁醫生喺肯嚟幫啦。咁啊梁醫生咧漏夜帶埋啲藥嚟我屋企，咁啊我即管啊食咗3日4日咧，就啲藥冇完就冇得痛啦。咁啊之後真係快脆，我話多得梁醫生咧特別喺聖經同咁遠地方嚟我解決呢個問題。我話如果你有咩邊個朋友有咩人咧，如果有其他雜症咧，揾整梁醫生啊就得解決㗎。多謝。係啊，嗱，本中醫咧喺加州行醫20年，喺廣州市咧行醫有10年，即係加州有20年 ，total 咧就30年啦。咁咧就即係我補上一次咧，簡單扼要咧，10年8年前咧，呢位關先生咧就因為胸翳氣悶同埋有啲血管閉塞，咁佢咧走嚟揾我咧就求診醫病。但係佢求診醫病咧話醫咁面上嗰啲皮膚病，結果啊本中醫同佢一打脈啦，一睇我話喂，你個心臟附近嗰度好多啲淤血塞住喎，呢個先係重要問題喎，而且你肝都有血塞嘅，縮翻正常又個膽冇發炎，啲石仔又冇晒，咁啊嗱，從呢個事例咁啊，我哋話家要揾好多啲病例咧，佢哋俾我醫好咗啦，嚟削科中醫咧就確實係行之有效嘅一門寶貴醫學嚟嘅。咁如果各位啊想知道我本中醫喺邊度行醫咧，或者啲中醫情況咧，你哋可以上網站 www.doctorleungtim.com doctorleungtim.com， 咁你就知道晒，更加進一步知道我哋中醫嘅治病資料同埋有關中醫嘅情況啦。OK， 咁啊下次再做。多謝梁醫生。拜拜。係啦，點解你見到你有血管塞喎？係啦，我咁真係好嘢喎！我溪隨醫你驗到我3條有血管塞，但係咧我冇下緊去睇，咁啊梁醫生話你生咧好快啲去醫啊！咁我就叫梁醫生醫，食啲空波仔，好多唔食空波仔，咁啊食咗10幾劑藥啦，咁就冇晒樹。咁係叫你係咪西醫當時驗到你心臟有血管塞啊？佢話有血管塞就冇講心臟。有冇嗌你空波仔啊？冇講，但係我招人唔舒服，咁啊到2009年咧我又。